Hello，大家好啦，又係 JKBS 啊。今次咧嘅電台題目咧就係 WhatsApp 嘅收費啦。咁我覺得 WhatsApp 收費好正常啦。你 Android 嘅用戶可能有啲就唔同意啦，要俾錢，要俾7蚊、8蚊，即係1蚊美金咁樣啦。咁就唔公平，即係唔同意啦。咁有啲人就話用咗幾日 download 咗幾日之後，跟住又話要收費，跟住就我覺得收費應該，如果俾我嘅話，我應該會俾咯，因為佢無條件咁樣幫你整一個通訊喎。你而家差唔多9%嘅智能手機用戶都用緊 WhatsApp 喎。你諗下你自己有冇用緊 WhatsApp 啊？咁蘋果咧就即係之前已經俾咗1蚊嘅啦，咁之後就唔使俾啦。咁你 Android 嗰個咧即係1年俾1蚊美金嘅啫，1蚊啊，記住係。跟住就Apple 咧 iPhone 咧就只係俾1蚊咧就可以終身使用啦。咁咧呢個消息傳咗幾日之後咧就150個投訴。明明佢無條件免費幫你做一個通訊，咁你收費應該好應該啦，係咪先？咁就有啲人咧就會轉去個咩微信啦，同埋有一個咩 LINE 唔記得咗。咁有啲人咧即係好多嘢講嗰啲咧，即係譬如你有啲消息要發出去啊，講譬如話聽日遊行咁樣，你可能用 WhatsApp 啦或者 Facebook 啦，咁你 WhatsApp 係好出名啦，大家都知啦，咁收費好正常啦。你如果啲人唔用 WhatsApp 嘅話咧，可能冇偈傾咯。你一出到去咧，可能你同佢講嘢咧，問你好嘛咁樣，跟住佢話整個表情俾你睇，佢又唔識講嘢嘅。咁如果冇 WhatsApp 嘅話，你同唔到人哋溝通咯。係咯，咁我覺得俾錢咯，應該要好正常啦。點解唔俾啫？係咪先？咁有啲人咧就話不如我攞張卡轉去你嗰部 iPhone 嗰度，然之後用你 Apple 嗰度再俾錢，唔係即係已經俾咗錢噶啦。咁我再 download 喺你部機度，咁咪唔使俾錢咯。咁呢個消息已經係唔得噶啦，即係呢個已經俾 WhatsApp 好似封咗定唔知乜鬼。係啦，咁話2分幾日講得咁短嘅。咁有啲人咧就會轉去 LINE 啦，嗰個唔知乜鬼啦。跟住就1年前有一個申報咧，就話1年前用碌溫咧玩咗2個星期，因為朋友少玩咧，所以放棄咗啦。咁點解咁密啊？呢個新聞係啦，係咁多啦，我都唔知講咩啦又。咁又轉個話題啦，講下奶粉啦。而家奶粉少咗人啦，喺火車站少咗好多，所以話少咗係今日幾乎上冇嘅，見唔到有水貨嘅出現啦。咁我覺得 OK 嘅。跟住就琴日遊行咧，即係示威咧，話光復上水咁樣咧，又舉晒台灣旗同埋嗰啲咩英國嗰啲咩旗啊，港英旗好似係。咁我覺得佢哋唔應該咁做啦，因為你咁樣搞23條實通過。因為如果要通過理由咧，就係啲人咁極端咧，咁樣就即係我呢個純屬自己意見啦。你唔支持我都阻止唔到你嘅。係啦，咁梁振英就話咩？即係個政府咧就話每人只可以帶2罐奶粉去返大學嘅啫，但係呢個政策仲未實行嘅，講啫佢。係啦，咁就其實呢個題目 out 咗噶啦，但係都攞翻出嚟講一講啦。啲人冇奶粉，跟住就話訂啦。咁我覺得應該有啲人咧即係雙非嗰啲咧喺度生完仔咧，然之後再攞啲奶粉再翻嚟，跟住攞去炒。即係如果呢個點講咧，即係會炒埋咯，可能啲奶粉。
咁食咩？食糊仔咩？啲 B B 唔係食奶粉，食糊仔啊！唔係食玻璃啊，食糊仔啊！係啦。咁呢段片可能短咗啲啦。咁我會而家交代一啲嘢啦，就係話阿家謙啦，就話我刮卡啦，咁就佢一定冇聽我前嗰兩段電台啦。咁我就話咧買咗好多包，然之後用嗰個方法攞出嚟啦，然之後再拍片啦。咁佢一定冇聽啦，話我刮卡，咁我係有刮，我承認啦。咁跟住佢話刮卡唔啱，咁我想問翻你一句啊，咁抽卡術都唔啱啦，咁你又用？即係如果比如我唔識抽卡術嘅，乜都唔識，刮卡都唔識嘅，咁我亂抽，咁你攞晒啦。即係我知我都唔啱嘅，但係我係一次過買晒再咩喎？但係如果你哋想睇翻我買幾包咁樣攞出嚟，但我開過嘅，有啲開過嘅，所以就有時日版就得一兩包啦。咁佢嗰次見到我刮咧，我係有刮嘅，但我買咗一包。咁就呢度講翻聲 sorry 先啦。咁而家都冇鋪頭俾刮啦，咁又都推介我去啦嚇。係啦，咁唉，咁佢成日俾人話自製啦，我唔知啊。咁佢又話，咁我諗住幫佢，但係係咯，唉，唔知點乜啊。我知一定好多人 dislike 我啦，話我刮嗰啲，咁我港版真係冇刮咯，講真嘅。邊個地方俾我刮啦？仲有邊度有得刮啊？可唔可以介紹我去啊？真係，就算熟嗰間有一間書店啊，同我即係熟下咯，可以叫佢都唔俾我刮啦。一入到去鋪頭話嗱，唔俾刮啊，僆仔咁樣。咁即係我未拍片之前係刮嘅，跟住佢就我諗住拍片嗰時就唔俾啦。係啦，咁大家都想即係我遲啲會放港版10條片，唔係10包咁放啊，咁或者幾包咁樣唔開啦，翻嚟先開啦，係啊，咁我知呢排嗰啲訂閱人數咧有啲有減有少嘅，有減有加，係啦，唉，成日都係咁樣搞啊！有啲人又話我自製，show 晒啦，咁都話我自製，咁冇計喎。係啦，咁交代到咁啦，同埋放卡嗰一方面咧，即係 Special Pack 1、2咧，我未放住嘅。騎神王我放，騎神王兩飛都放，我有兩飛，不過遲啲段片遲啲先擺上啫，應該下兩段。咁你哋優先聽到啦。咁就Special Pack 1咧放光霸，我而家有3飛，我有一飛冇拍片。唔係3飛都冇拍片，所以我有3飛而家。